呢度呢係荃灣香車街街市垃圾收集站，路牌顯示嘅地方叫曹崗坊。咁呢度呢就停泊咗一架俗稱嘅田螺車。大家欣賞下呢架田螺車幾咁田螺車幾咁咩呢？因為田螺車係載水泥㗎啦，貴過唔到。佢真係夠細專業啊！並且自己架車呢，唔知係載水泥，所以連架車嘅周圍都係水泥。有兩個板缸膠呢個鋁板嘅，一個呢都係搽咗啲水泥，啲搽落嚟點啊？咁顯示得呢架車一定係水泥裝水泥。呢個車主都算用心良苦啦，非常用心良苦啊！睇下停喺度。架車都係有水泥。咁我哋睇到呢架車呢，就一定係裝水泥啦，係咪？咁真係非常之得意咯。我哋去日本旅行呢，我見到呢啲同類型嘅田螺車呢，係見唔到有水泥嘅，所以我覺得嗰啲都唔係水泥車。